五強黃酮 quercetin 嚟自蕎麥、西芹、奇異果、洋蔥。市面上嘅五強黃酮大部分嚟自蕎麥，因為原料便宜。零售商好少會標籤五強黃酮，因為市民唔知道乜嘢係五強，乜嘢係黃酮，但人人都知道乜嘢係洋蔥。既然洋蔥含有五強黃酮，叫佢做洋蔥之素並唔完全錯。呢個洋蔥之素可以預防糖尿病。食咗澱粉，即係粥粉麵飯，口水中嘅酵素 amylase 會分解澱粉成為雙糖。不過身體唔會吸收雙糖，雙糖去到小腸，小腸中嘅酵素 glucosidase 會分解雙糖為單糖，嚟自澱粉嘅單糖叫葡萄糖 glucose， 佢會被吸收進入血管叫血糖。若血糖太多，問題叫糖尿病，所以只要抑制 amylase 同 glucosidase 便可以減少血糖。呢方面嘅健康食品叫五強黃酮。如果血糖太高，會引致糖尿腳、截肢、糖尿眼、失明、糖尿腎、洗腎、糖尿心衰竭。所以如果有多一啲胰島素，便可以把血糖帶入肌肉細胞，減少血中嘅葡萄糖。預防方面嘅健康食品叫五強黃酮。糖尿病人因為肌肉得唔到足夠葡萄糖而萎縮，人便容易消瘦。只要增加肌肉細胞中嘅粒線體，便可以增加肌肉。方法係提升一個叫 AMPK 嘅酵素。呢方面嘅保健食品又係五強黃酮，所以五強黃酮能全面預防糖尿病。